Sitges 嚟巴塞隆拿你一定要去嘅地方，眼界大開嘅天體沙灘、浪漫海邊小鎮、迷人舊城區，我哋事不宜遲，一切就由朝早拎車開始出發。早晨，我哋第二朝一早，而家去拎車，因為我哋今日嘅行程就係要揸車去附近嘅 town，咁我哋就去咗距離我哋 Airbnb 10分鐘路程嘅一個火車站，係叫做 SANTS 嘅巴塞隆拿嘅火車站去拎車。今日我哋嚇有我哋4個，耶！好舒服，開心啊 ！Very nice。哇！我哋終於嚟到 Sitges， 其實個天好藍，哇！藍到爆炸喎！今日天氣非常之好，你揾唔到一嚿雲㗎啦。因為我哋琴日係雨前風咗好耐之後咧，終於落完雨。救命啊！然之後今日係放晴，萬里無雲。不過好彩今日我哋如果係好多 outdoor activity 就應該會有啲熱。但係呢度好似啲風幾好喎，你唔覺咩？係啊，同埋幾涼咯，因為呢度係海邊嘅一個 town 仔。呢度有咩特別睇嘅？其實海邊小鎮咯，海邊小鎮就係海邊小鎮。好，佢哋嘅石澳有蝦醬賣嗰啲。西貢咯，西貢，西貢好啊！巴塞隆拿西貢。好多小飾物啊，各樣那樣喎。終於係攞咗國際車牌之後，第一次喺外國揸車，就喺呢個巴塞隆拿。哇，好靚喎！前面似咪咁樣喎，即係有啲似西貢，亦都有啲似大澳。哇，好靚啊！順利由巴塞隆拿市區揸到過嚟呢個 Sitges 小鎮。其實我覺得呢度都應該係佢哋巴塞隆拿啲人過嚟度假就會過下嚟呢邊。其實揸車都係40幾分鐘。好正啊！點解我有少少發現，我哋好似呢2日咧，去到邊度都冇乜亞洲人嘅喎。係咯，即係唔好講笑，2日都唔係好多啫喎。同埋呢個真係完全同巴塞隆拿有好大嘅分別。呢個就真係呢個真係我未即係第一次喺歐洲有呢種感覺嘅海邊小鎮，而唔係好多一式一樣嗰種城市嘅感覺。我哋而家坐低咗喺一個叫 Tela Marinera 嘅一個餐廳坐低，咪望到個沙灘。因為我哋如果要揀啲高分啲，其實就要入到去細巷。咁但係我哋為咗見到個海邊，可以一路睇到啲人經過嘅位置咧，我哋就揀咗個沙灘隔離嘅餐廳。但其實全部啲嘢食都差不多，都係賣緊 paella 啊、tapas、sangria、飲酒。咁所以我哋 random 最近嘅揀咗一間。佢都係加泰羅尼亞地區嘅，或者成個巴塞隆拿得加泰羅尼亞地區。好大嘅，係。你當加泰羅尼亞地區係一個省。哦。然之後我哋揀呢個 Sitges， 其實佢就係非常之出名嘅海濱度假勝地，啲人都係過嚟呢邊睇下食嘢，同埋有好多好靚嘅建築，同埋佢呢度啲嘢。右手邊嗰個綠色標誌好可愛啊！錄曬你哋啊！錄曬你哋，錄曬你哋。你覺得佢啲樓係咪？其實係咪一樣嘅咧？同巴塞隆拿都係唔同啲？唔同款啦已經。係咪唔同款？建築係唔同嘅。有喎，真係有唔同喎。顏色都唔同啲啦，係嘛？定係因為我哋嚟到呢個 area 覺得靚啲咧？所以代翻好多電話冇擺台。Cheers！氣氛好好，非常好，非常好。好彩我哋自駕遊就係我哋呢個唔係 join 嗰啲 tour。因為其實 tour 又好似你要趕行程嘅感覺，但係自駕遊你就好似我哋可以咁樣 chill 下。簡直係心花怒放。呢個咧，呢個 cam 點啊？好啲啲咯。新鮮先。呢個攞個蝦湯嚟煮。冇味咯。冇味。定係食佢個鮮味嘅咋呢個就係。縮咗喎。但係佢冇鮮味喎。冇味呢個。呢個都冇琴日嗰咁好食。話不知琴日間嘢係貴得有道理嘅喎，係嘛？
我上網睇翻間嘢係話嗰間係高檔嘅喎。我哋尋日 lunch 當 dinner 食。係啊，尋日間嘢。我都覺啊，我哋係食咗好多嘢。唔係，今個時間就係我哋嘅晚飯時間，我哋未 jet lag 完。嗰個冇食。佢呢個用龍蝦湯嚟煮。其實我哋一路行都覺得呢度個 feel 有啲似西貢、長洲，其實有好多小店，跟住佢啲巷入邊有得坐喺度食嘢。有我哋隔離，我話嗰啲靚嗰啲巷就係呢啲咯。你一路行嘅時候咧，你啲每個巷望到個沙灘咁樣就非常之適合打卡。而我上網睇人哋嗰啲旅行團都係話嚟到呢度就係行我哋頭先經過嗰個標誌性嘅海邊小教堂。氣氛幾好，但係講真，譬如 spend 一日一個晏晝喺度行，我覺得都已經非常之足夠。因為我哋而家下一站就可能去啲海灘揸車去睇下。哇！頭先居然成功泊車，頭先好大壓力嘅，後邊好多車等緊我，但係我終於成功泊咗呢架車，泊咗入邊。雖然前面好多位，同埋後邊都好多位，但係都係我成功嘅第一步，成功泊咗街。揸咗一個幾 kilometer 嘅距離，就去到 Citrus 另一個沙灘。因為頭先個沙灘好多人，咁我哋就揾咗附近。其實而家我哋前面嗰邊你就會見到係頭先嗰個聖堂，所以其實不是太遠的。後邊係呢啲 Citrus 嘅度假小屋嘅感覺，俾大家睇下。度假屋，度假屋，度假屋，度假屋。跟住，同埋揸車嘅關係啊，我自己就覺得真係有一種嗰種自駕遊嘅開心感係完全不同的。自駕遊咧就喺車度唱歌啊，跟住又揸車啊，去睇唔同地方。我覺得嗰種感覺就係同你坐 Uber 仲要報團嗰種感覺非常之唔同。而且嚟到巴塞隆拿咧，我發現啲人好中意一嚟就同我講 Spanish。其實我唔明，跟住我就同佢講 Do you speak English？ 跟住就唔知佢哋講咩。因為頭先嗰個人係拎住個膠袋，有個木桶，跟住同我哋講咗一輪嘴嘅西班牙文，然之後唔知佢講乜，懷疑佢想我哋幫手定唔知係想我哋幫佢抌垃圾。佢想我哋幫佢咧將個桶放入去個袋度，我估。但係理解不能喎。但佢又冇禮貌，就算佢係人幫手，佢都冇聲氣應該要。但係佢講西班牙文可能已經係好有禮貌。唔該，你可唔可以幫我將個桶放入去啊？所以完全 get 唔到佢哇！同埋咧，我哋而家呢個 Citrus 嘅海灘，其實呢個第二個啦，我哋其實唔影嗰邊啦，因為咧我哋見到啲人係已經係 free the nipple、free the dick， 係完全冇着嘅。但係其實普遍嚟講，嗰啲都係唔可以咁講嘅。係我哋可能即係亞洲人，你睇落去先會覺得哇好新奇啊，我未見過嘅嘢啊。但係其實外國人真係don't care，咁幾 free 啊，其實我覺得幾開心。同埋咁樣去旅行嗰種感覺。就係體驗下啊嘛，佢話人阻住人啊。其實後邊就係呢個沙灘，後邊小沙灘，但係你真係隱約到會見到啲人係冇着衫冇着褲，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哋唔係真係嗰種 sexual 嘅唔着衫唔着褲，純粹真係奔放，真嘅 enjoy 自然，係完全唔 care 佢哋。幾好啊，幾有趣，感受下。我哋有冇落去㗎啦？咦？我而家坐咗喺一個半天體沙灘，其實佢係 mix 天體沙灘，因為佢係可以俾你着褲，亦都可以唔着任何嘢都得。Citrus 呢個位其實佢都有幾個呢種天體沙灘，對亞洲人嚟講可能就第一次去嚟講，其實當然係震撼啲，因為你本身亞洲你都好少呢啲，同埋嚟到外國其實啲人似一樣好自然嘅嘢，同埋而家呢個天體沙灘其實直情係有家庭過嚟咯，佢哋個小朋友即係都冇着衫，咁啊好似由細到大就已經接觸呢樣嘢。我哋頭先有討論緊啦，其實你自己覺得啊，點解女仔要着bikini，男仔就要着呢啲底褲？咁其實呢樣嘢可能都係由細到大灌輸
你嘅一種社會意識形態。咁啊當然呢樣嘢可以討論得好深入啦。咁但係我覺得純粹過嚟歐洲體驗下佢哋呢種咁樣嘅生活模式，我覺得都幾有趣。我覺得純粹係增廣見聞嘅感覺。香港見聞啊！亞洲如果你個沙灘個淺水灣、深水灣突然之間有個人完全唔着衫，可能第二日就已經上咗新聞，又或者佢上咗 thread。但我自己都係屬於保守嗰一派。頭先我哋幾個 friend 佢哋就去再出去行咗陣嘅，其實我自己就坐喺度，我仲係着住呢啲褲，影到我啲褲咧。我自己仲着住嗰啲棉褲咯，連泳褲都冇着。熱到死。其實係行得㗎啦，可以啊。終於打大佬要去呢個最出名，同時亦都係最難去嘅天體沙灘。Playa del Muerto。點解話最難去？因為揸車去到仲要行15至20分鐘，攀山涉水先去到目的地。見到呢條火車軌你就知道去啱地方啦。見我豎起手指公就知真係冇嚟錯，不過兒童不宜嘅內容就唔 show 俾大家睇啦。強烈建議，如果嚟巴塞隆拿想體驗歐洲嘅文化，就一定要嚟呢個天體沙灘，絕對係眼界大開、增廣見聞、讚歎不已。之後一路沿住海邊揸返去巴塞隆拿，望住呢個景色都絕對係一大享受。揸咗成日車之後，仲要入埋油還車，原來都真係幾攰。所以最尾連片都冇拍，淨係用手機影低食咗啲乜嘢。嚟咗呢間 La Terraza Miró。加泰隆尼亞美食其實有啲似 Spanish 撈埋咗亞洲風味，因為有炸雞，仲有呢個燒牛肉，然後呢個炆豬軟骨真係勁似香港會食到嘅味道。最後就係本人喺巴塞隆拿最中意食嘅 tomato bread。咁又玩完一日，多謝大家睇到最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我哋下條片再見。哇，係要點啊？冇乜肥喎，嗱咁樣咩？你試下大力啲啊！我晏晝嗰個咁好做。